閱讀、講、手語、手語、我、你、佢，三個。名字，名字兩下嘅名字。拍手，拍手，唔好咁樣，唔好咁樣，因為佢哋聽唔到，所以拍手呢係明白，明白，不明白，不明白，不明白。留意呢個手係九字呢個手啊，兩下，記住，記住，記住。忘記，忘記，正確，唔係，係乜嘢？是什麼啦？係乜嘢？就唔可以咁樣呢？唔得，唔啱，要落實呢度。是什麼？係乜嘢？係乜嘢？兩下，手語名。呢個動作呢已經包含手語名呢三個字嘅，即係唔使嘅。你個名呢，名係咁樣，但係如果手語名呢三個字呢，一個手勢已經得啦。手語名，語，男仔，男仔，女仔，女仔，休息，留意係拳頭嘅，休息，一點鐘，一點鐘，食飯，下個星期一見，下個星期一見，星期一、星期二、星期三、星期四、星期五、星期六、星期日，七字嗰個七係咁樣嘅，三隻手指。七，即係佢哋嘅星期，佢冇話星期日個日字嘅，七就代表星期日啦。12 seconds later. A B C D E F G H I J K L M M N O
P， 呢個係 K， 呢個係 P。Q 我唔記得喎，Q 係 Q。R S T U V W X Y Z A B C D E F G H I J K L M N O P Q R S T U V W X Y Z。 1 2 3 4 5 6 7 8 9 10 10 10 20 20 30 40 50 60 70 80 90 100 100